我諗分階段啦。第一咧，因為我哋講緊即係啲哀傷嘅支援咧，其實首要嗰個原則咧就係家屬佢哋係需要先生存，然後佢哋先至可以去哀傷。咁尤其是而家呢個處境就更甚，即係你會發覺根本話佢哋流離失所。連基本生活嗰個狀況都滿足唔到嚇，即係聽日我住邊度，有冇嘢食都唔知嘅時候，咁我估佢哋實在喺呢個階段咧，唔係講緊我哋要做一啲哀傷嘅工作嘅，即係反而真係一啲危機嘅介入，令到佢哋安穩先嚇，確保佢哋生存啊、生活啊基本嘅條件滿足咗之後，可能我哋先至再去關注佢哋即係再深入嘅一啲哀傷嘅情緒嚇。咁所以我估呢段時間我哋都見到好多即係唔同嘅團體啦、香港嘅市民啦，都真係即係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去做一啲即係真係喺當下一啲生活配套嘅一啲即係支援。咁呢個部分係重要嘅嚇。咁另外真係喺情緒嘅部分，我估喺呢個階段，好似頭先講第一就係因為佢仍然係一個好似危機嘅狀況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話呢個時間其實未必要做一啲好深入嘅情緒工作嚇。咁當然如果你見到有啲家屬其實哇佢已經啲情緒爆到，可能佢已經一定要抒發出嚟嘅，咁我哋咪聽咯嚇，即係我哋真係去聆聽，去嘗試去明白佢哋嘅艱難嚇。咁我估一個原則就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好想好心急，或者好有一腔熱誠，好想去幫助人嘅時候咧，我哋都好期望，即係暗入面有一個期望就係我有冇做啲乜嘢，講啲乜嘢可以令到對方冇咁難過咧咁我估呢個都要去學習調教嗰個期望，係因為其實實在冇，即係當前呢一個苦難係真係非常非常之真實嘅時候，我哋實在唔會可以講到乜嘢，做啲乜嘢會令到對方嘅難過少咗嚇。咁所以我估我哋要調教期望，如果唔係咧，我哋好似成日都會覺得講啲咩説話咧，有啲咩方法咧，令到佢少啲傷心咧。咁跟住反而就會令到好似同對方嗰個距離越嚟越遠，因為好似你想掹佢行啦，想令到佢開心返啦，想鼓勵佢啦。咁但係對佢嚟講，其實我諗對於呢一班即係災民嚟講，佢哋每一日可以繼續活着已經好唔容易嚇。咁所以我估可以調教一個咁樣嘅期望，我哋唔係要改變對方嘅難過，反而就係純粹係單純去陪伴佢，去嘗試明白佢呢一份難過，陪佢面對呢份難過已經足夠。咁我估嗰個期望好重要，於是讓我哋知道我哋嘅角色崗位係邊，唔係要去睇到佢情緒上有咩變化，而係喺呢個咁困難嘅過程入面，陪佢去經歷咁多唔同嘅一啲挑戰。我估第一就真係基本嘅生活嘅需求先滿足先啦，即係頭先講個安全嘅狀況嚇，即係包括可能佢有個安穩嘅居所，日常生活佢起碼即係被滿足啊咁樣嚇。咁甚至乎我覺得有時你聽下對方佢講緊嘅嘢，我已經知道佢哋個階段喺邊度。即係你一路聽佢講，佢仲喺度講緊話聽日唔知點算啊，聽日啲屋唔知點樣安排啊，或者啲遺體唔知點樣去可以揾唔揾得返啊。其實你已經透過佢講緊啲乜嘢，嗰啲就係佢最關注嘅嘢咯。咁所以我估我哋就真係去回應返佢當下嗰啲嘅，即係佢最關注嘅嘢，就讓佢可以安穩嚇。咁但係調返轉，如果佢可能講緊好多情緒去反應，或者佢真係情緒好崩潰嚇，咁我估第一當然係即係都只可以喺當下作為一個陪伴者，嘗試去明白理解佢嗰份艱難、嗰份痛苦啦。同埋喺一個我哋知道冇辦法可以改變、即時改變到呢一份痛苦難過嘅過程入面，讓佢知道我哋都會陪伴住佢啦嚇。咁第三，我諗就係真係，如果真係喺技巧上，可能可以做一啲即係讓佢稍稍安穩嘅一啲即係一啲動作或者啲練習嚇，即係可能就係啲深呼吸啊。或者可能係有時我哋講啲 grounding 嘅技巧，譬如可能真係專注望下身邊見到嘅嘢啊，聽到嘅聲音啊，
或者聞到嘅氣味啊，即係我估喺呢啲過程入面幫佢專注翻當下，或者甚至乎做下啲可能對於老人家嚟講係做下啲簡單嘅少少嘅動作啊，少少嘅運動啊，啲手部啲老人家好中意做咩十巧操咁樣，即係可以做一啲運動，令到佢可以翻返去當下嗰個處境嚇。不過呢個要留意咧，就係因為而家呢一班朋友係啲火災現場嘅一個即係幸存者，咁如果有時我哋頭先講做嗰啲放鬆嘅練習咧，可能要留意下，如果係一啲呼吸嘅練習咧，對於某一啲朋友嚟講，唔知會唔會令佢聯繫翻一啲可能透唔到氣啊，或者火災現場嗰種氣味啊嗰啲嘅情況，咁可能呢啲要小心留意咯。咁即係如果你見到家屬可能喺呢啲部分佢有一啲好似唔係好安全嘅狀況，咁我哋知道呢個未必係一個好嘅方法，咁可能就用多啲其他嘅啲感官啊，或者當下嘅一啲動作啊，令到佢可以喺一個好情緒激動嘅情況底下，可能翻返去當下，飲杯暖水嚇，或者可能有一個令到佢感覺安全嘅人陪住喺側邊，拖住佢隻手，慢慢令到佢安穩翻去當下一個狀況。同埋如果我補充埋即係頭先講 mindfulness 嗰啲情況咧，尤其是呢啲經歷危難嘅情況咧，盡量更加小心嗌佢眯埋眼嚇，因為你會想象一眯埋眼其實係讓佢處於一個好唔安全嘅狀況嘅，同埋好容易又會令佢聯想翻好多一啲即係好創傷性嘅畫面啊，即係聯繫翻可能當時逃生嘅時候有幾咁驚啊，或者佢聯想起佢親人喺個火災現場會係點啊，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發覺可能喺一啲好即係好危難嘅啲情況底下咧，如果想做一啲即係放鬆嘅練習啊，一啲即係一啲所謂 mindfulness 呢一類嘅活動咧，都要留心。第一就頭先講，可能喺呢個火災嘅事件入面，留心呼吸對佢嚟講係一個乜嘢嘅經驗啦。第二就真係眯埋眼嘅動作，未必係一個必須嘅一個程序，反而可能真係望下側邊。可能有棵綠色嘅樹，或者遠見到一片藍天嘅天空，可能係一啲咁樣專注眼前嘅一啲觀感，可能反而容易令佢安心，或者令到可以放鬆。